好啦，今日咧直接去個話題，我哋講乜嘢先？喂，我哋喺雪梨咧，都近呢幾年咧，或者其實應該最近添啊，即係由幾年前2019年開始有嘅無人駕駛火車咧，到最近又開咗條新嘅或者一個延伸嘅線路啦。咁就都好多人都好中意嘅無人駕駛火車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同即係我唔知大家譬如聽眾係嚟咗雪梨幾耐啦，但係我就細細個就喺雪梨大噶嘛，只不過翻咗香港做嘢。其實喺雪梨嘅嗰個坐火車嘅嗰個印象咧，一直都幾差下嘅。阿 Terry 唔知同唔同意啊？就係、唔係我初嚟嗰陣都係嘅，因為咧有啲位仲要係咧完全失去聯絡嘅。係啊，即係嗰啲 delay 咧，真係好鬼誇張㗎。即係我成日咧翻到香港咧，我自己係好欣賞香港嗰個地鐵嗰個火車嘅嗰個系統嘅。咁但係咧奈何咧就係喺香港嘅香港人咧，通常就唔識欣賞嘅，通常就鬧嘅，成日鬧地鐵啦，成日鬧香港嗰啲火車即係依家叫港鐵啦，啲人咪叫港鐵咁啊！哇，港鐵就又點點點，但係你一對比翻以前啦，即係我先講以前嘅雪梨嘅嗰個火車系統咧，成日都 delay，簡直係個 norm。係，所以咧，其實好多人咧嚟到咧Sydney 先知其實咧香港啲地鐵真係好好多，雖然逼到好似沙甸魚咁，但係起碼你準時係逼啲嘅，的確唔係香港係逼啲咁，但係嗰個準時性啦、個速度啦、舒適度啦，所有嘢都係比起以往我哋雪梨嗰啲火車系統咧，真係好好多咯。係咁所以即係無人駕駛有啲咩嘢回事咧？嗱無人駕駛，我哋今日可以簡單交代下佢背後嗰個技術啦。咁但係喺交代個技術之前咧，我覺得有一點好重要就係即係，因為我哋而家頭先啱啱就係提起就係香港 MTR 就好似幾正喎咁樣。咁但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就係其實無人駕駛火車喺雪梨嘅營運者咧係即係佢嗰間公司咧有個最大嘅股東咧就係香港地鐵、香港 MTR。咁就所以我唔知大家我唔知 Tury 有冇呢種感覺嘅，即係有啲人咧，我甚至乎聽咧就係話感覺都好似好既熟悉又陌生咁樣，即係其實點解有種熟悉嘅感覺？你唔可以揾我嚟做標準，因為點解咧？我好早年代咧，我哋嗰個移民手冊已經訪問過有啲咧移民，佢過嚟咧，其實係on work visa 咁。佢話你咩 work visa？佢話其實我地鐵請我過嚟，咁所以我好早已經知道呢樣嘢。嗰時咧都未有嗰啲站嘅 metro 嗰啲站，咁但係起完之後就佢哋就係整緊嗰個階段。因為佢直頭。因為以前我哋嚟到咧，嗰啲火車咧，即係火車你唔會好似香港咁會有一個幕門噶嘛，叮叮叮叮咁樣你開門閂門咁樣。咁你去到 Metro 即係 Chatswood 嘅時候咧，啲人話哇好啊，好安全。跟住我就心諗係，咁我哋香港一早都有噶嘛，係啦。係啊，咦原來你即係呢度都識到一啲咁樣朋友，係啊，即係其實我自己咧，即係講翻起喺我翻香港之前咧，其實我喺澳洲嘅時候都係做自動化操控嘅，即係都係喺呢個範疇度做嘅。咁可以講得深入少少啦。咁樣既然係咁，我哋嗰個技術咧，嗱，頭先我哋講話個營運者係港鐵啦。咁但係嗰個技術本身咧就唔係香港設計嘅，唔係香港發明，即係無人駕駛佢背後最重要嗰個靈魂咧就係自動化操控。咁自動化操控咧好多時譬如話而家雪梨嘅嗰個無人駕駛火車咧，佢嗰個公司咧就應該係一間歐洲嘅公司咧，就設計呢啲自動化操控嘅設備嘅。咁咩為之自動化操控咧？就喺近呢幾年嘅 AI 嗰啲浪潮裏邊咧，就有好多人混淆咗，就以為即係自動化操控咩啊？我咪即係 AI 咯咁樣。其實就傳統上面係有兩個好完全獨立嘅學科嚟嘅。即係我哋所謂自動化操控咧，其實主要嘅應用對象咧就唔係一般 consumer 嘅，係通常係啲工廠啊、火車啊、或者係發電站啊呢一啲嘅工業。一啲嘅應用嘅地方咧，就會用好多自動化操控嘅。咁大家唔知嘅，即係因為佢喺我哋日常生活接觸以外嘅。咁但係即係我嗰陣時讀完書出嚟咧，就第一份工咁就入咗去呢啲自動化嘅操控嘅公司咧。咁就係先至了解到開拓咗個視野，就係原來呢個世界背後係點樣運作㗎？原來係有咁多嘅呢啲自動化操控嘅設備咧，係幫我哋即係操控晒各種各樣嘅呢啲咁樣嘅設施咯。係。咁你講翻呢個火車又如何咧？點樣操控佢咧？如果我用一個 layman 嘅身份，又好彩真係唔識 science 咧，我就好似當一個普通嘅聽眾問下你。咁其實咧又係點嘅？乜東東一回事咧？
嗱咁我可以簡單講講，就係佢其實即係我哋話做自動化操控，如果應用到落去火車度咧，咁其實做緊嘅嘢就係不外乎就係我哋要控制嗰架火車佢如果無人駕駛，尤其是其實冇無人駕駛之前都已經有自動化操控落去火車系統嗰度㗎。咁只不過係佢會通常就係俾啲 signal alert 嗰個司機咯。咁所以其實過去幾廿年都已經用咗落去火車度㗎啦。咁但係而家自動化操控埋無人駕駛咧，就即係話咧，佢嗰個火車嘅起動啦，佢嘅火車嘅即係即係繼續行駛啦，然後去到站佢要停，佢要係停正喺嗰啲幕門中間啦，每一個位呢啲都要好準確嘅一啲嘅控制咯。咁而呢啲咁準確嘅控制背後又有一個好重要嘅一部分，就係嗰個電力嘅提供啊。咁呢電力嘅提供咧，你可以想象就係其實譬如每唔同時間嘅火車，佢嗰個人數又唔同噶嘛。咁你可以想象就係佢要俾嘅電又會有唔同噶啦，係咪？咁而且你而家講緊呢啲火車用嘅電，又同我哋出邊嘅嗰啲嘅 power grid 咧係 share 緊用電量噶嘛。咁呢度有好多好複雜嘅一啲嘅電力嘅量嘅計算喺背後嘅，咁而且呢啲電力量嘅計算咧係要好即時嘅，你可以想象就係唔能夠話啊，我停喺度諗幾秒先個系統啦，停喺度諗幾秒究竟個火車停唔停咧？喂，你撞㗎啦架車，再唔停。咁所以我想指出嘅就係咧，呢啲嘅自動化操控嘅嗰個技術，對比起我哋而家一般人所熟悉嘅人工智能。哇，好勁喎！生成到好多嘢喎。其實係兩種好唔同嘅目的嚟嘅。即係人工智能，我哋而家所熟悉嘅咧，就係其實佢係好慢嘅，其實相對嚟講。但係咧，佢就可以整到好多創作啊，好多好有趣嘅嘢。咁但係你問佢係咪可以好精準、好快咁去處理一啲問題咧？其實就唔得嘅。即係我哋可以話99% work 都 OK 㗎啦，喺我網上創作。咁但係你諗下個火車99% 佢停啱咗㗎啦，不過有1% 佢會停錯嘅。你都死啦，係咪？都撞車噶嘛，即係咁，所以喺傳統上面呢種自動化操控嘅嗰個目標咧，就放咗喺準確度啦，同埋佢嗰個時間性咯。即係個時間要快到一個咩地步咧？就係去緊millisecond 嘅。即係我以前做嘅時候就知道，佢哋嗰個測試咧，係你如果慢到去10個毫微秒係咪應該讀？即係中文10個 millisecond 咧都唔得㗎啦，都 fail 㗎啦。一定係要去到幾毫秒嘅準確度，你先至可以過得到嗰個測試咁樣。咁所以你可想而知就係話嗰啲嘅自動化操控嘅技術係要咁精準咯。咁所以個精準係自動化操控嘅嗰個目的。咁但係咧嗱，我哋喺嗰個新聞裏邊就見到咧，就佢係一架無人火車啦。咁但係唔記得閂門嘅。咁咧，所以一定有㗎，間唔中係啊，你試過一次啫，咁就咁佢就好恐怖咁樣，嗰啲就話職員咧就埋去，因為驚嗰啲乘客靠得太近啦。你知八卦乘客睇下，哇幾開心，開到100幾公里1個小時，咁好似好開心。咁但係其實即係有嗰啲咁嘅誤差嘅時候，你知啦，即係你有一次誤差，你而家咧嗰個互聯網有咁鬼死發達啦，好快俾人cap 咗，影完相影 video 就即刻上載噶啦嘛，咁啊好大件事噶啦嘛，係咪？係啊，咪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對嗰個事件嘅嗰個判斷咧，係會有一種誤差，即係我哋就會將發生過嘅嗰啲嘅事故咧就取代咗。其實你諗下，一架火車成個火車説嚟嘅火車系統啊，一日行駛幾多班次，每一個班次佢要停幾多個站，每次停站佢又要開門，咁而且每個列車有幾多棟門。其實呢條數一乘埋，你就知道其實講緊咁耐 run 咗咁耐，有一次事故，其實講緊100萬分之一嘅機會率嚟㗎啦。我突然間喺度諗緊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喺呢件事發生嘅前後咧，都有一啲嘅火車工人嘅罷工事件嘅。咁咧，其實咧，即係我唔知會唔會即係都有關冇關啦。咁其實如果咁講，如果真係有一天咧，其實呢啲火車係可以俾即係呢啲 automation 嘅啲 technology 去取代嘅話，理論上其實就唔需要嗱，唔可以咁講100%啦，可以唔需要咁多嘅火車司機嘅喎。係啊，咁啊呢個有趣嘅話題啊，即係你其實你就見到無人駕駛嗰個火車，頭先講咗好多技術啦，就係其實越嚟越成熟，而嚟到今日我哋見到就係大家係中意呢種無人火車多過盡管有頭先講嘅嗰個事故啦，但係 in general 就係説嚟嘅人咧係
enjoy 嘅呢個無人駕駛火車嘅。咁嘅時候，我覺得火車工人喺呢個時喺呢個年呢個時候啊去罷工咧，其實係有少少好奇怪、好不智，我覺得即係咁樣，其實你依家已經係個工作係被威脅㗎啦，係咪應諗清楚點樣去轉型，好過就係話我要罷工，我要申請即係增加一個人工咁樣咧嚇。咁呢個就即係我就冇識朋友係做火車工人啦。咁但係如果有識朋友係做火車工人嘅話，或者聽眾裏邊有嘅話咧，咁我哋都即係我諗都呼籲大家要諗清楚咯。即係其實面對 AI 浪潮，面對呢個都唔係一個即係。而家講緊嘅 AI 啦，依家講緊自動化操控啦，但係其實一樣都係威脅緊大家嘅工作嘅。另外，我想問一個問題㗎啦，就係你一路都講緊咧，就係呢啲無人駕駛咧，其實喺技術裏邊咧係需要一啲嘅電去支持支撐啦。嗱，咁咧就同香港有啲唔同嘅，你知道內中咧就大風又好，大雨又好，停電都試過，咁點算咧？停咗電喎，咁一隻唔使行啦，係咪？咁唔係，咁呢啲好多都有後備設施嘅，即係嗱，自動化操控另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嗱，我唔係話佢永遠唔會壞，係一樣會壞嘅，所有嘢都會壞嘅。但係喺正正喺自動化操控嘅嗰個設計上邊咧，就同人工智能或者電腦啦 in general 咧，佢有個好大嘅分別嘅，就係我哋係以嗰個安全性。嗰個可靠性為主咯，即係準確、安全、可靠。咁其實佢犧牲咗好多嘢㗎，即係我哋咁樣去做呢啲設計嘅時候咧，就點解我哋今日見到 AI 可以咁吸引人嘅咧？就係哇，佢可以做到咁多嘢喎，咁樣其實佢咪就係放棄咗好多呢啲安全嘅考量咯。咁所以翻嚟就係講翻即係譬如火車咁樣講，其實佢一定係會有spare嘅一啲電嘅電源嘅。咁而我哋去做嘅就係一種叫 fail safe 嘅一種嘅設計概念咯，就係喺 fail 嘅情況底下，就算佢真係去到spare電都用完冇晒啦，呢啲電網都深刻冇電啦，我哋要確保佢喺停止咗冇電嘅情況底下，佢停止咗係喺一個安全嘅狀態，咁嚟去停止咯。咁所有嘅呢啲嘅設計咧，都係一個即係自動化操控裏邊嘅核心嚟嘅。係，OK，即係你唔講，我哋真係唔知原來咧背後係有咁多嘅嘢。其實咧呢一堆嘢咧，我又想另外一個問題。假如而家聽緊嘅聽眾咧，就即係同你子女傾緊咧，未來讀咩咧？其實讀啲咩科嘅人先會識得 automation 咧？係，哇！你呢個問題又好有趣啊！即係嗱，我以我自身嘅嗰個分享啦，就係我20幾年前讀。即係 UNSW 啦，讀澳洲，咁嗰陣時咧，其實係未有 AI 即係呢一個學科讀嘅。咁但係我讀嗰個學科咧叫 Mechatronics。咁Mechatronics 係咩咧？就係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做自動化操控嘅。咁但係我當時讀嘅時候就係橫跨幾個學科嘅咯，就係電腦啦、電子啦，或者應該話電力啦 electrical。同埋機械工程嘅咁樣，咁一個跨學科嘅一個涉獵嚟㗎嗰陣時，咁所以就令到我係叫做由記識今日，因為電腦我要學識電腦，用電腦嚟做操控咧，咁令到我又有涉獵到 AI 啊呢啲咁樣嘅知識，同時我又有涉獵到電力同埋機器嘅操控咁樣，咁所以就可以做到自動化操控。咁呢一個 exposure，我覺得喺當時嚟講就理所當然嘅，因為自動化操控係仲係一個好主流嘅，應該咁講。咁但係過咗20年之後咧，依家就個個都淨係識講 AI， 就好似反而自動化操控咧就冇乜人講咁樣。咁所以你問我如果我 recommend 大家去入行嘅話咧，嗱就好視乎大家點樣睇個未來嘅。我自己睇個未來咧就係自動化操控咧，即係低谷咗咁耐咧，其實好可能喺5年至10年後咧。係會有一個機會咧，係爆出嘅，係咩咧？就係機械人。OK，係啦。咁因為一部機械人咧，入得屋嘅機械人咧，其實我自己睇咧，爭在係咩咧？爭在就係自動化操控嘅一啲嘅技術嘅啫。咁相對於而家嘅 AI。我哋而家嘅 AI 咧就係停留喺部電腦裏邊嘅啫嘛，即係佢大不了就係你咪成日都係噶啦。依家問下，忽然間就話OpenAI 就話太多 loading 啦，就 down 咗咁樣。你如果係喺一個現實世界裏邊運作嘅一樣嘢，呢部機械人，你仲可唔可以用呢種咁樣嘅方式嚟去設計咧？咁會好危險噶嘛。咁一講到危險、精準、時間性嘅啲問題咧，其實咪翻我頭先呢一集開頭所講咯，自動化操控嘅啲核心咯。你講呢樣嘢係幾有趣喎，真係。
係啊，所以即係你如果你話想入行嘅話，嗱你如果前瞻啲，嗱我就冇辦法保證啊，即係究竟係5年啦、10年啦定50年後先至會爆出咧。但係我自己睇就樂觀嘅，5至10年後應該機械人就會開始普及㗎啦。咁我都希望咧 one day 咧，即係可以有一個機械人可以幫我拖地啦、剪草啦，同埋鏟貓屎嘅。係啊，你諗下喎，啲機械人如果到時係講緊依家嘅 AI 嘅智能嘅 level，聽得明我哋人類語言，喂你叫佢，喂我依家呢度好污糟啊，你幫我幫我掃下笪地啦，你幫我燙埋啲衫啦，你幫我做埋啫，喂真係好爽嘅喎，真係好正嘅喎，呢個係改變緊整個人類嘅嗰個生活習慣嘅。係好啦，我哋今日咧就傾到呢度啦。咁大家記住啦，如果你想繼續聽或者甚至睇我哋啦，或者有其他嘅 clip 咧，可以上翻學識嘅。咁我哋就會 share 話俾你聽咧，邊度揾到嘅。今日節目時間又到啦，拜拜。拜拜。